咁早出嚟行山，梗係出嚟睇日出啦。一朝早6點鐘，我哋就到咗目的地。布基杜靈基總共有2個上山入口，睇地圖係咁樣啦。不過我嚟咗2次，2次都係同一個路口上。等我俾張圖你哋參考一下。我哋就係喺2號嘅入口啦。順住黃泥路行入去，靠住你嘅右手邊有條路口可以行上去。你睇下我啲隊友都已經上晒去啦，而且嘅天都已經開始光光地。如果天夠光嘅話，行上呢段路都幾靚一下噶。冇辦法啦，而家太暗咗。不過如果你哋想知道嘅話，可以睇翻我之前第一次嚟嗰集。有唔有人知道前面呢個係咩工程啊？其實呢個時間應該係日出嚟噶啦。不過好可惜，尋晚夜落咗成日雨，直到今朝早5點鐘先啱啱停落嚟。落完雨嗰啲雲，你哋知唔知道有幾厚啊？所以今次嘅日出就打爆咗啦。由停車嘅地方行到睇日出嘅位置，大概600個米都20分鐘左右。上次呢個位置仲未俾人鏟平之前，都係有好多樹樹木木嚟噶。而家真係已經鏟到光脫脫啦。雖然係光脫脫啫，不過又咁啱呢個位置夠平喎，仲可以俾大家喺度集合睇日出。我哋喺個位置逗留咗30分鐘左右。要食早餐嘅食早餐，要飲茶嘅飲茶。搞掂咗，我哋就繼續出發啦。由呢個睇日出嘅位置行前啲，就會落一段落坡路。過晒呢段落坡路，跟住就一路咁谷翻上去啦。呢度總共有3個路口，左邊、中間、右邊。今日我哋行中間嗰條，由呢個位置行到上僻都係10幾分鐘嘅事啫。布基杜靈基主打係過嚟睇日出。如果你諗住過嚟呢度爆汗嘅話，咁我都係勸你唔好過嚟呢度，因為全程一上一落3個公里都唔使，我哋就出翻嚟啦。所以你話係咪好短呢？都仲未嚟得切索氣，你就到咗個頂啦。你話幾冇意思先得噶？咁又唔係咁講嘅，唔好下下行山都去到咁準。話冇咁快，我哋話到咗個頂嘅位置啦。喺個頂呢度冇咩特別，而且空間唔係好大，最多可以俾你用有30-40人就滿啦。喺呢度可以睇到大自然嘅柔和風景。如果大家真係唔係急急腳嘅話，可以過嚟呢度悄悄地行下，尤其是係手擺啊，或者有帶細路仔上嚟都得，唔好下下俾細路仔玩電話。你哋做老豆老母嘅，嘗試下戶外親子活動，唔一定要行山，第啲嘢都得噶嘛。好啦，我唔講咁多啦，費撚事陣間你話我多事。視頻睇到呢度都已經接近視頻嘅尾聲，喺呢度影完大合照，我哋就閃啦。翻落山，我哋行另一條路咯。喺落個途中好鬼死唔好彩，我哋有2個隊友俾蜜蜂叮到粒頭，嗰啲蜜蜂真係有你手指公咁大隻，真係唔係同你哋開玩笑啊！其中一個隊友俾蜜蜂叮到4嘢喺個頭殼頂嗰度，到最後我嘅隊友去咗附近嘅醫院，不幸之中嘅大幸，留院觀察咗1日，好彩冇事。我嘅隊友已經平安出院啦。有陣時我哋行山有啲意外，係我哋自己避免唔到嘅。總言之，大家要一定要安全第一。好啦，行翻出嚟啦，又係時候要帶大家去搵靚嘢食。本身係諗住去食嗱嗱米粉嘅，點知嗰日佢冇開門。到最後我哋去咗劍華茶室，呢間茶室真係人山人海，入邊有好多嘢食嘅。你哋中意嗌咩嘅就嗌咩啦。嗌咗碗伊麵嚟試下，等我試下去啖湯水先。我自己個人口味10分就俾8分，係我自己個人口味啊。親冰唔錯，可以飲。